嗱，呢個就係 TRRS，咁呢個就係 Type C 嘅轉頭，咁就擺落嚟呢一邊嘅 hose 呢一邊，呢個窿呢邊，大概呢個位置度咯，俾大家睇一睇先。嗱，呢個窿裏邊，咁寫住個 hose 嘅，咁嗱呢幾樣嘢咧，基本上就可以錄到聲音噶啦。嗱，好啦，而家咧就插一支咪落去，咁我撳下支咪嘅大細先，咁我出咗排公仔，加就有個叫 See More 睇多啲啦，咁跟住咧就可以 drop 個熒光幕，係啦，可以聽咩聲啊？有啲聲音嘅嘢，有個 Alarm Audio， 咁樣咧，等陣先啊，有咩嘢可以揀咧？可以揀聲啊！而家可以揀聲。OK， 咁聲音 OK， 咁啊 testing 1、2、3，長時間測試下先。OK，testing，watch out。